哇！近排 Melbourne 真係好凍啊，去到差唔多得4度咯，連個腦都係 run 唔到嘅狀態咯，係完全唔想諗一啲新 topic 去講。係，你係南半球喎，而家係冬天嚟㗎喎，超凍傻的嘛？ 4度好似係咪應該 Melbourne 平時冬天都冇咁低㗎？係咪應該？通常都有8、9度嘅，即係就算夜晚都即係而家變咗係成個星期都係4度咁樣啊？連續好幾日咯。哦，咁即係你係咪都係縮喺屋企啊？唔使返工啊？定係盡量 work from home 咯，如果可以嘅話。我諗聽緊嘅應該超過6-7成嘅人，我哋睇後台數據啊，都係嚟自香港嘅朋友啦。咁香港嘅朋友就呢幾日就真係熱到傻咗咯。我唔知我哋呢日出嘅時候仲係咪熱啦，但係起碼我哋錄嘅今日係，我諗係最近最熱嘅嗰日。我今日啱啱仲見到我哋有個友好嘅 IG channel page 寫咗個 post 就話係香港呢幾日係仲熱過而家呢一刻嘅非洲嘛。哇！淨係溫度上啊，即係唔係話個觀感啊，係因為香港呢排33、34度啊嘛，講緊係咯，但係非洲其實係得30度咁樣嘛。咁我唔知係咪因為天氣太熱或者太凍啦，即係如果喺南半球嘅大家嘅投稿咧，啲拗水吹咧都係慢咗落嚟嘅，即係都係少咗嘅。但係咧，咁我為咗呢個泰斯嘅呢個腦容量着想啦，因為腦縮熱脹啊嘛，凍個腦會縮啊嘛。咁我哋今日就係拗水吹啦。Hello， 大家好，呢度係建築宅男，我係泰迪斯，我係個腦咧就脹咗嘅茶龍。大家嚟個打快嘅，咁啊第一封信呢，就係呢個我完全唔知道佢嗰個名係咪可以讀出嚟嘅，咁啊係一個冒號加個3字啦，大家應該想象到就係一個貓嘴嘅 emoji 啦。Hello， 大家好，回望翻小學係最覺得有愛嘅日子，雖然食活力飯盒又冇小賣部，自問而家健健全全，升得上一間好好嘅中學，價值觀比其他同年嘅香港人唔算好一樣。活力飯盒呢樣嘢呢，會唔會唔健全呢？我真係唔係好清楚，因為我自己小學呢就係喊校嘅，咁所以就會喺屋企食完飯先返學啦。咁中學呢，一開始呢就已經可以出街食啦，即係冇經歷過焗住要係食學校飯盒嘅呢個經歷咯。我小學就有3年係全日嘅。咁所以變咗有3年咧都係要食學校飯盒嘅。even 其實我中一都係要食學校飯盒嘅，因為中學就有 canteen 啊嘛，咁就係真係食學校飯堂整嘅飯盒啦。咁呢個冇得揀啦。但係嗰3年喺小學咧食嘅飯盒咧，我記得我係應該冇活力嘅，我係記憶中係陽光午餐同埋呢個帆船午餐嘅。咁啊，泰斯應該都冇聽過噶啦，我諗。咁但係睇嚟咧，因為我 search 咗下活力飯盒呢件事咧，就睇嚟我要隔咗咁多年之後，我要多謝翻我嘅小學嘅所有嘅教職員幫手揀咗啲正常啲嘅呢個飯盒供應商係嘛？因為我見到 search 出嚟係熒光汁，似乎係大家對於呢個熒光汁都係非常之唾棄嘅，因為其實之前咧聽有台呢個 Elephant Room 咧係強力聲討呢個活力午餐嘅，特別係嗰啲咩蜜桃汁豬扒飯咁上下嘅嘢啦。咁所以我係對呢樣嘢係幾有印象嘅。咁但係咧，即係個投稿本身嗰句就自問依家健健全全嘅話，就我諗就算熒光汁都未至於會影響升中啩。咁我又估食咩對成績嘅影響就應該冇乜嘅。咁但係講翻轉頭升咩嘅中學咧，其實都真係幾重要嘅。即係你喺嗰間學校遇到嘅人，某程度上都塑造咗你係一個點樣嘅你咯。我會覺得。咁我諗純粹係因為我哋嘅記憶中升中係好似自己有份去做選擇啊嘛。咁升小學通常就係父母幫手揀，咁所以變咗嗰個感覺係有啲唔同嘅。但係其實揀咩小學啊，或者揀咩幼稚園啊，係一樣咁重要啦。咁我繼續讀翻呢位貓嘴嘅投稿先。好多時都係靠自己童年療癒翻自己。
我小學唔係乜嘢名校，但係好推崇愉快學習。只要你覺得你適合嗰一類興趣班，你就可以去學。園藝、畫畫、陶藝、音樂、奧數、珠心算、太極、中國舞，全部都俾我學過晒。然之後就係佢自己個名貓嘴，你應該就係覺得哇，喺自己學到咁多嘢啊！因為唔追成績分數，所以真係可以好自由咁樣細細個培養興趣，亦都唔會 judge 你 supportive 支持全人發展，過程開心最重要。對依家長大咗嘅自己，對世界仍然充滿好奇同埋想像力，或者都係細個建立好嘅基礎。其實我記得咧，我以前小學嘅時候都真係好似好多嘢玩，即係佢係大部分嘢都會真係俾你去試去學咯。睇翻轉頭，小學係真係一個幾開心嘅一段時間嚟嘅，因為即係你冇乜真係嘅壓力咯，好似真係翻學係玩咯。但係而家睇翻轉頭，我又冇乜記憶咯。會唔會係純粹唔好嘅記憶已經斷片？係咪啊？我唔知，我冇乜唔好嘅記憶。呢啲係死無對證嘅嘢，我哋冇辦法講啦。但係你頭先話你都學咗好多嘢，你有冇呢位朋友仔咁多啊？我先數下先。冇咯，我覺得佢好誇張。園藝、畫畫、陶藝、音樂、奧數、珠心算、太極、中國舞，講緊已經係8樣嘢咯，所以咪話覺得好厲害咯。我小學我又唔知算唔算係推崇愉快學習啦，但係我記得我嗰間小學，嗱，我老實講我嘅小學係開心回憶，我要戴咗個頭盔先，我唔係即係喺度抨擊緊啊，但係我記得我嗰陣時係冇咁多嘢玩嘅。定係唔知會唔係因為我自己咧係冇乜興趣去 join 興趣班呢件事，即係一來可能唔想嘥錢啦，二來我唔想消磨咗我自己嘅空閒可以去玩嘅時間或者係睇動畫片嘅時間啦，所以我冇乜興趣 join 興趣班呢件事嘅。唯一有印象我要額外即係特登自己上去參加嘅就係小一嗰陣時有電腦班，因為嗰陣時我哋係啱啱開始有電腦嘅年代啊嘛，咁啊。學電腦呢件事未納入本身小學嘅嗰個課程入邊嘅，所以就特登爹哋媽咪就送我去電腦班，其實都係喺度打機同玩啫，係咪？另外，如果真係講緊話係呢啲課外活動嘅嘢，就係個印象就淨係得翻每星期有一次嘅學校本身自己嘅課外活動咯。因為我冇記錯就係逢星期五食完飯之後嘅嗰段時間，即係如果係全日制啦。就係課外活動嚟嘅，咁就大家各自去唔同嘅你揀咗嘅嘢咯。咁我記得我好似即係頭3年係下晝班，尾3年係全日制啦。我好似6年嚟都係揀咗啲美勞相關嘅嘢嘅。我係完全一個 VA 底嘅人嚟嘅。我真係唔係好記得嗰陣時係點樣揀噶啦，但係好似係星期六會有一堂係會輪流玩唔同嘅嘢。我係完全唔會 weekend 返學校嘅人啊。咁下晝班係會多咗個禮拜六噶嘛？係咩？我下晝班都冇呢件事噶，冇長短週噶。我印象中係有噶。所以即係喺小學能夠可以有咁多唔同嘅興趣去 explore 咧，其實真係一件幾好嘅事嚟嘅。因為嗰個感覺係比較純粹啲啊，你真係想去認識一啲唔同嘅嘢咯。呢個係小朋友嘅角度啦。咁但係而家好多時候即係捧個細路去學唔同嘅嘢咧，係家長嘅陰謀啦，陽謀啊！因為始終而家好似升中又需要有多才多藝噶嘛，咁究竟而家嘅小朋友去學呢啲興趣班係咪仲係真係咁純粹，真係為興趣呢？咁就未必個個都係咯。所以我本身仲有另外一樣嘢想講，就係呢位朋友仔可以學咁多嘢，唔單止係間學校可能有 provide 到呢啲咁嘅班啦。你都要嗰個家長願意俾你去報先得噶嘛，係咪？我覺得應該都係有關係噶嘛，所以係佢嘅家長都係一對好家長咯，唔一定係一對啦，但係起碼係咯，佢嘅監護一定係好嘅監護人啦。咁我繼續讀埋佢投稿先，其實佢寫得好長喺後邊。喺成績高低，其實喺現今社會已經唔算好重要，擁有玩樂同埋仍然願意打開自己嘅心，先係以後社會嘅贏家。AI 雖然帶到好多唔同範疇嘅知識俾你，但係去探究，用自己純真嘅目光、觸覺去探究生命，依舊係人之根本。好多愛都係童年嗰度揾得返，希望家長、老師、學生都唔好太緊張一時半刻嘅成績。反正一個人最後最記得嘅通常都係情感，唔好太過在乎成功，因為從來成功嘅定義都係佢哋自己去定。
唔會係社會咁易 define 到生命呢回事。哇，好好，啱啱呢個撞正我哋而家差唔多放榜呢個階段係嘛？定係可能我哋出呢一集嘅時候都已經放咗榜，我唔知啦。就呢個投稿非常之切合啊。係，因為始終你記得嘅嘢係得好少咯，即係而家諗翻轉頭嘅時候，好多真係唔知點樣消失咗咯。我懷疑呢個只係泰迪斯嚟嘅啫，我記得好多嘢嘅喎，係咪啊？我唔知啊，我腦容量比較細啦。咁但係你點睇呢個好似睇翻轉頭嘅自己回望過去嘅呢樣嘢？或者應該話我主觀記憶中咧，我冇特登去回望過去嘅，通常都係可能同翻以前嘅小學同學啊、中學同學啊或者啲朋友啊，即係一齊成長嘅一啲伙伴咁樣樣，甚至可能泰斯你同你一路錄呢個 podcast 去傾偈，先會諗翻起以前嘅嘢嘅，即係我唔會話好刻意去記得翻以前嘅嘢咁樣咯。咁所以回望呢件事咧，都要係你本身有足夠份量嘅呢個黃色波波咯，即係用呢個 inside out 嘅嗰個理論。黃色波波係咩啊？你解釋下啊！開心記憶球啦，咁樣樣 Okay. 係啦，黃色係開心啊嘛，藍色係傷心啊。雖然佢係一體兩面嘅，即係唔同嘅情感係唔會好分割嘅，係會同時出現嘅咁樣係啦。咁但係我相信都係你要有足夠嘅開心嘅回憶，你先可以去即係回望過去噶嘛。咁所以我反而覺得即係好似我頭先咁講，就係你回唔回望呢件事咧，最大嘅影響反而就係你依家當下呢一刻嗰個人嘅狀態咯。即係 say 如果可能大家基本上都冇咩唔如意啊，或者係唔太順利嘅一啲棘位嘅話，其實好多時係應該 trigger 唔到你去想當年嘅，因為你而家係處於一個順利嘅階段啊嘛，即係而家已經係開心啦嘛，即係或者冇咩特別唔如意嘅事發生啊嘛，先唔會 trigger 你去諗，需要諗翻一啲開心嘅嘢啊嘛。咁所以我有少少懷疑，可能呢位朋友仔都係可能經歷咗某一啲棘嘅嘢先醒起，原來其實自己一路成長過嚟都係幾好噶喎，咁樣樣。咁我哋唔需要去太過在乎一啲而家嘅一啲問題咁樣樣。但係可能我呢一刻咁樣去答呢，我會覺得自己有少少太過理性去睇呢件事嘅。對於泰斯問翻我點樣睇呢個回望呢件事，即係都回應埋呢位朋友嘅一個投稿啦。我覺得無論係 intentionally 或者係無意識嘅一個去諗翻以前嘅自己經歷嘅嘢呢，都一定係嗰個身體或者你自己潛意識話俾你聽，你係需要去諗一樣嘢去平衡翻自己嗰個狀態咯。咁我覺得冇話有咩好定唔好，好似講咗好多我自己啲感覺添。但係佢最尾仲有多一句嘅，我讀埋佢先啦。雖然有時仍然會被社會框架框住自己，不過我諗都係人生嘅一部分，然之後係一個蛇仔嘅結尾嘅。我覺得好難去到完全脫離個框架嘅，始終係一個咁現實嘅社會，你可能都要翻工，或者係你讀緊書嘅話，你可能要讀書咁樣。即係你除非走去深山嘅啫。咁但係我會覺得所有嘢都唔好咁在意周邊發生嘅嘢咯，或者發生喺你身上嘅嘢咯。即係睇開啲嘅時候呢，其實某程度上都係可以幾成功嘅，我覺得。即係喺呢個人生哲學上，你嘅用字可能要再精準啲。你意思就係話凡事能夠睇開啲，就已經係成功嘅一種啊嘛。係啊，但係咁樣聽落去好似有啲叫啲唔開心嘅人開心啲啦，咁樣嗰種嘅感覺咯。嗰啲好廢嘅安慰說話咯。咁唔係，咁係所有嘢都唔好咁緊張嘛。由你呢個 J 人講出口好似冇乜說服力咯。我諗 overall 呢位朋友嘅分享呢，因為佢都唔係一個問題啊嘛，佢都想同大家分享佢嘅一個即係對於生活嘅一個感悟或者反思啦，未算反省我諗，但係可以簡單啲去講就係，即係佢都想大家面對社會生活嘅唔同事啊或者唔同嘅壓力嘅時候，都要記住，即係自己嘅人生係自己嘅啫嘛。泰斯咁講，你只要做到對自己負責，其實就已經好足夠噶啦。係啊，因為其他嘢只要唔係影響到我哋嘅生存，或者我影響到我哋嘅健康 ，suppose 嗰啲嘢其實唔係太過重要咯。老實講，認唔認同啊？泰斯，佢思考緊，佢自己都做咗好多會影響自己健康嘅事。健康好重要。好，我哋去到第二封信，咁之後呢，就落到去第二封信啦。咁其實咧，第二、第三封信咧，好有趣，都係相關嘅，
係唔知係同一個人投啊，定係大家咁啱對個題目都有興趣啦。咁第二封信咧就係由呢個 Anarchy 去寫嘅，咁佢就話呢個你哋點睇敵意建築？咁之後就擺咗條 link 係一條 IG 嘅 link 嚟嘅。咁我稍形容下嗰個 IG 佢俾嘅嗰個 post 入邊係講啲咩啦。即係入邊咧，其實就係一個關於 hostile architecture， 即係敵意建築，佢問緊呢樣嘢嘅一個 post 嚟嘅。入邊咧就講到呢種建築咧，其實就係一種傷害性嘅都市設計策略。咁啊，令到啲空間變得難用啦，或者唔舒服啦，去嘗試驅趕喺社會中某啲嘅唔同嘅族群啦，即係特別係無家者嘅族群啦。咁最常見嘅 example 咧，就係公園入邊嘅長凳咧，就會喺中間特登加個扶手，唔俾人可以攤平喺度瞓啦。或者係天橋底嘅一啲可以即係避世瞓覺嘅位置咧，啲平面咧就加啲尖刺咁樣樣啦。咁呢個 IG post 咧就嘗試去討論究竟呢種嘅管控係咪應該，定係公共空間就係應該係俾大家公共地去使用咯。以前咧呢種嘅敵意建築嘅設計咧比較多見，就可能會係一啲即係發展比較先進嘅 Asian city 啦。咁可能會出現咗好多對呢啲無家者係唔友善嘅措施嘅。咁其實康文署好早已經用呢個方法係處理啲公園嘅凳噶啦，即係你會見到真係有個扶手擺咗喺中間嘅。咁但係呢個趨勢咧，其實喺西方國家咧都開始多嘅，喺澳洲亦都越嚟越多呢個情況出現咯。咁雖然咧呢種嘅設計咧好多時候會係喺一啲嘅私人地方做一啲咁嘅處理啦。咁因為我最近咧其實都見過一個唔係真係話可能擺咗個扶手定點樣嘅，係一個唔係實體嘅敵意設計啦。咁佢咁啱咧就喺防火梯出口度咧就有一個位咧就凹入去嘅。咁就係都幾擋風嘅，咁所以就會引到好多無家者會喺嗰度去瞓覺咯。後尾咧佢就裝咗一個 sensor speaker， 即係有人喺嗰度出現咧，留耐少少咧就會大聲去做一個阻塞通道嘅一個 announcement 咯，等啲人唔可以喺嗰度瞓覺。呢啲走火梯出口凹入去嘅位喺香港都好多，通常係攞咗嚟俾嗰座大廈嘅人嘅一個打邊爐位咯。吓？即係煲煙啊！係因為擋風啊嘛，咁咪可以喺嗰度煲煙咯。跟住你就會見到嗰啲位其實係勁多煙頭。香港好似冇用呢個 speaker 做處理，或者應該係因為多人煲煙，所以反而少啲無家者會用到呢啲位。但係可能都有啲偏僻啲嘅大廈嘅角落頭係會有。唔係，我都有見過有無家者瞓呢啲位，但係可能佢唔係長期喺嗰度咯。即係呢個 hostile architecture 呢個題目呢，其實我哋雖然冇特登錄過一集去講啦，但係其實我哋有好多集嘅唔同嘅內容呢，都係有提到一啲類似嘅情況。咁通常呢，我哋都係成日會講，其實就係主要因為一樣嘢嘅啫，就係呢個管理主義。因為我諗其實本身嗰啲設計嘅初衷呢，唔係話想歧視任何人嘅。真係只係為咗管理嗰個運作上面嘅方便，咁就變咗寧願做一啲 permanent 啲嘅嘢，去一刀切，就當係一種防患於未然嘅情況咯。的確喺商業區或者 CBD， 即係有無家者去露宿嘅話咧，其實係真係幾影響嗰個商業價值嘅，同埋個觀感亦都會令到嗰塊地或者嗰啲鋪係 devalue 嘅。因為墨爾本喺 Elizabeth Street 近呢個 Flinders Street Station 附近咧，其實長期有呢個情況嘅。咁嗰邊啲鋪咧，其實就唔係好租得出嘅，因為大家都會急步咁樣行過咯，即係唔喺嗰度停低咯。咁所以咧，都係實際上係會產生一啲嘅影響嘅。但係真係因為即係譬如有無家者露宿嘅啲問題，所以導致啲鋪租唔出啊！真係因為呢個原因咯。因為澳洲嘅無家者唔係好似香港咁奇離嘅。OK， 係啦。OK，因為澳洲嗰啲咧係比較有部分係會比度比較大嘅，即係佢可能全身都係尿味嘅，真係有外觀尖啲嘅。
需要好快咁行過，咁但係唔係個個都係咁噶嘛，咁有啲係比較企嚟噶嘛，咁但係喺 CBD 嗰啲就會比較係癲爽啲咯，咁通常附近就會出現埋其他即係瘋瘋癲癲嘅吸毒嘅人士啊，或者係一啲嘅年輕嘅焚晒歌嘅年輕人啊咁樣，其實行過係有啲危險嘅，咁所以當嗰區係咁嘅情況呢，咁隔離啲鋪呢就全部都租唔出啦。或者佢係租完就執，租完就執啦。係啦，咁所以其實係一個冇辦法關照到佢哋，或者係妥善去安置佢哋之後所產生嘅一個問題咯。咁但係呢，去到一啲嘅可能公園啊等等嘅真係公營嘅公共空間呢，咁就冇咁多呢啲咁樣嘅措施啦。即係反而真係俾佢哋喺嗰度逗留，都唔會話特登去趕佢哋咁樣樣。反而佢哋又唔中意逗留喺嗰啲地方。係啦，點解呢？就係唔明咯。但係頭先泰斯講嘅呢啲比較唔係真係咁 present 嘅一個情況，呢類 case 我唔知澳洲啦，即係唔知 Melbourne 啦，就係即係喺香港可能真係。我諗都算係特殊例子嘅嚟噶啦，即係可能係你見到10個先有一個咁樣嘅情況，咁但係問題就係咁樣啦，你有一個就已經好大件事噶啦嘛，老實講，即係我唔好當係歧視啦，即係無論係味道上面啊、衛生上面啊，或者係佢帶住好多即係一啲已經有烏蠅嬲住嘅垃圾啊，即係唔好理佢係咪需要嗰啲嘢定係點樣樣先啦，即係有可能會出現呢個情況。有一個咁樣嘅例子咧，其實你對於嗰場地嘅使用或者管理咧，都係有啲問題嘅。即係譬如你諗個家長帶住個小朋友去到嗰個公園，見到一個咁嘅情況，可能唔好話對個小朋友會唔會有一啲奇怪嘅心理影響先，即係呢個係另外一個話題啦。起碼可能1個月內嗰個家長都唔會帶翻呢個小朋友去嗰個公園玩啦，係咪先？即係佢可能都會避開啦。咁譬如如果你係講緊係一啲商業區啲嘅公共空間嘅話，即係你已經大家會可能啱啱帶啲客啊、見客啊，或者係點樣樣，就會覺得哇，你個 office 喺呢個區咁樣嘅咁樣樣，就已經可能對於你個印象產生一啲，即係甚至乎調翻轉，你去見工，你都唔想你公司附近係咁樣嘅情況啦，係咪先？應該話大家對於無家者基本上係包容嘅，即係佢喺度，佢唔影響到我呢，咁唔緊要嘅。咁我行快2步啫，咁但係對於嗰個商業價值或者係對於嗰個地方嘅擁有人呢，就可能係一個問題咯。咁但係 overall 嚟講，我覺得呢個都係即係個社會保障個福利網係未夠好咯。因為其實墨爾本唔係冇一啲去關注即係無家者嘅團體，亦都唔係冇臨時住宿嘅。咁但係都仲係會出現呢種嘅問題咯。你其實老實講，無論個政府有幾多嘅措施或者係關顧，甚至乎係一個福利網都好咧，都一定係會出現一啲 case 咧，你係包唔到落去嘅，因為政府嘅措施唔會係咁講 one on one 咁樣釘住你個人嘅需求，一定係會唔同噶嘛。咁所以呢個係真係一個整體社會結構出現嘅問題嚟嘅。如果就咁話 hostile architecture 或者 hostile design 嚟講，係咪就咁拆咗佢就已經等於嗰個社會寬容咗呢？其實就一定唔係嘅，即係解決唔到嗰件事。無論有冇呢啲嘢都好，純粹就係有咗呢，對於嗰個場地嘅管理上面呢，即係純粹方便啲，等即係可以冇咁容易出現要處理嘅麻煩情況咁樣，甚至乎可能係出現一啲唔好話麻煩到嗰個場地使用者，可能甚至乎係麻煩到製造麻煩嘅嗰個人自己都唔定㗎嘛，即係可能佢喺嗰度出咗啲咩事，你都係要處理㗎嘛。咁呢個我哋係喺管理角度去睇啦。但係喺另外一個方面咧，我有少少疑惑嘅就係 hostile architecture 呢個 term 咧，一開始點解係直接用咗 architecture 呢個字嘅？即係點解唔係一個敵意嘅 approach 啊，或者一個敵意嘅 street furniture， 直接講咗係敵意嘅建築嘅？呢個係好問題喎，因為其實好多時候呢啲嘢唔係一開始設計落去嚟噶嘛。係咯，咁但係呢個我哋拉落去第3封信啦，因為頭先都講好似係有啲關係咁樣啦。咁第3封信咧就我覺得個名已經完全唔關事，所以應該唔係同一個人嚟。佢叫做我直接讀正音咧就係馬蟻亞夫在觀看城市，但係咧我相信咧佢係借音嚟嘅，應該係 Maliyahu 在觀看城市嚟嘅。Maliyahu 知唔知係乜嘢啊？係嗰首歌嚟個，你知個題先？唔知咩歌？Maliyahu Maliyaha 嗰個咯，應該係啦。你搞到我要唱出嚟頂。佢嘅投稿咧
想知道有冇厭世建築師特登 brand 到自己啲嘢好好，然後賣俾客人，但其實係一個敵意建築 hostile architecture， 或者會唔會做出嚟先變咗敵意，定係有好多持份者，例如發展商會特登要求將一啲嘢 design 喺度，等啲人唔係好方便咁樣使用。咁通常咧敵意建築咧，即係如果唔係後期加裝嘅話咧，喺設計嘅過程咧，就理論上已經出現咗喺 client 份 brief 度噶啦。咁而呢個情況咧，如果係冇得選擇，一定要設計嘅話咧，咁就會喺個設計度做一啲嘅 treatment，令到佢冇咁顯眼啦。即係譬如係近年就多咗啲可能係做咗斜面嘅凳啦，或者係有波浪曲線嘅設計咁樣嘅，融入咗落嗰個 design 度啦。咁但係依然係令到大家係冇辦法瞓落去嘅，咁令到普通嘅使用者咧係冇咁察覺到呢啲敵意建築嘅存在咯。冇咁有敵意嘅敵意設計係嘛？唔係啊，一樣咁敵意啊，camouflage 咗其實更加敵意咯。同埋大家聽唔聽到呢個泰勒斯建築師喺度將責任推卸咗落去佢嘅 client 度啊？咁唔係啊，咁大部分嘅建築師都係希望大愛噶嘛。你諗清楚先好繼續講落去啊。即係唔係嘅，哦好啦。但係我覺得咧，其實做設計係一定會有意圖嘅。即係你點樣去規劃啲空間，想人點用咧？其實某程度上都係一個你透過理解大家嘅心理狀態或者係使用習慣，去做出一個某程度上 control 咗嘅一個結果啦。譬如透過一啲園景設計，都會可以令到究竟一個空間有冇可能令人聚集。咁其實呢啲其實都係一啲好簡單嘅設計嘅一啲嘅技巧，喺無論係大嘅空間或者細嘅空間咧，其實都會出現㗎咯。即係唔係特登講園景設計啦，我相信你即係其實所有嘅同空間相關嘅設計都一定係有呢個部分嘅，即係去諗啲人點行啊，去諗呢個位係咪可以俾人休息啊，或者係有啲咩景觀啊，或者係有冇瓦遮頭啊咁樣樣。其實你調翻轉頭嚟諗，我就係可以透過用呢啲嘢去控制啲人點行噶啦嘛，係咪先？咁所以咧，用呢個方向去諗嘅話咧，其實本身建築呢件事嘅出現就已經係對人類好敵意啦，係咪先？即係 code and code 呢個敵意啦。因為大家諗下，100個人就有101種嘅生活方式噶啦，係咪先？咁大家對於同一個空間嘅使用，一定會有唔同嘅諗法或者唔同嘅用法噶嘛。咁所以作為建築師、設計師，對空間進行呢個塑造，就本身就係帶住想啲使用者大概係點樣按照自己嘅諗法去用噶嘛。咁其實呢件事本身我就覺得已經好敵意啦。咁所以喺呢個方向嚟講咧，我好認同 hostile architecture 呢個 term 咧係用 architecture 呢個字嘅，但係就唔係單止頭先我哋上一條問題講嘅嗰啲關於無家者嘅處理啊定點樣咯。至於你另外一部分嘅問題咧，就問到究竟會唔會有建築師係可能包裝完，後尾先發現原來俾咗敵意建築個客人喎。咁其實咧呢個情況咧就應該係冇乜嘅，即係通常你要收埋一啲嘢之後，到某個時間再爆翻出嚟咧，係會俾人告噶嘛。即係如果呢個唔係個客嘅原意，但係又被大家知道咗，咁其實係會出問題嘅。咁當然你喺設計嘅過程度咧，其實有好多嘢你係唔需要逐一去話俾個客聽嘅，即係可能啲好 minor，你嘅顏色你係想揀咩顏色，揀呢個綠色係淺色啲嘅，咁你可能唔需要咁樣仔細地去講啦，因為其實會令到成件事複雜咗，亦都係冇咁嘅必要啦。你舉呢個例子顏色，我諗都啲客人都可能會揀嘅，但係可能譬如一啲係佢哋唔認識嘅部分，譬如話究竟嗰度應該係要用邊種類型嘅玻璃膠咁樣樣去固定嗰塊玻璃咁樣，你揀啦，佢都唔識噶啦，你同佢講都係冇用咁，你最緊要你寫清楚要幾錢，你用咗邊種之後維修保養係點樣 OK 啦，係咯，呢啲你要去解釋反而係會耽誤咗時間，咁呢啲的而且確係嘅。但係咧頭先泰師講嘅話，因為根本上呢個係無從證實嘅嘢啊嘛，即係如果個設計師、建築師自己喺想 present 呢個 project 嘅時候，其實佢係有一啲 hidden message、hidden agenda 入邊嘅話咧，佢一定唔會認噶嘛，係咪先？係啊，咁同埋佢基本上佢會話俾你聽嘅就係 overall 嘅 storytelling 咯。咁即係如果去到一啲嘅 overarching concept 嘅話，其實好多時候都會有各種嘅 referencing 或者意義嘅。咁喺呢啲 embed 咗一啲嘅內涵或者係一啲嘅有
inside job treatment 嘅狀況咧，其實喺建築 project 度係會出現嘅。咁但係通常咧就會係同個 client 係傾咗或者係 present 過嘅，即係譬如係 Daniel Libeskind 嘅 Jewish Museum 其實有好多嘅歷史嘅比喻啦。咁其實呢啲基本上都係 disclose 晒出嚟之後，亦都係用同樣嘅 story 可能就同大家去講呢個故事嘅。咁如果佢暗地裏收埋咗幾個係可能鬧 client 或者鬧個國家嘅嘢，但係又冇 present 出嚟，咁其實咧到俾人發現嘅話咧，咁可能就會周身蟻啦。咁我估應該係冇乜人會咁做嘅，除非佢諗住死後先公佈啦。你講起 Libeskind 嘅呢個猶太博物館，我突然間諗到兩個逆向嘅例子，就有少少似呢個馬里亞夫在觀看城市嘅嗰個問題入邊，就係話會唔會有啲建築師 brand 到自己啲嘢好好去賣俾人？嗱，我舉呢兩個例子，我都要戴頭盔，即係都係未必或者甚至唔係嗰個建築師本身自己嘅諗法嚟嘅。但我就純粹舉呢個兩個例子出嚟俾大家去思考一下嘅啫嚇，即係去 trigger 喺呢個題目上面嘅一個 elaboration。其中一個咧就係大家應該記得北京嘅呢個 CCTV 嘅嗰個總部。我如果用建築學嘅角度去睇咧，其實就係一個都幾靚嘅 structure 設計嚟嘅，即係有 architectonic 好似兩個 L 咁樣拼埋一齊凌空咗咁樣嘅。咁但係咧就無論點樣都好咧，大家睇出嚟咧都係見到啲另外一啲嘢嘅。咁啲 memes 咧，大家都應該略聞一二啦。如果未見過，你自己直接去 search 即係 CCTV 嘅 headquarter 咁樣就應該會出啲嗰啲圖噶啦。咁另外嘅一個例子咧都係幾 hit 嘅，就係呢個 London 由呢個 Norman Foster 爵士設計嘅 Gherkin 啦。即係老實講，佢係可以好完美地解釋佢點樣用呢個 form 啦，佢嘅嗰啲 technology 啊，嗰啲綠色建築入邊點樣應用佢嘅幕牆啊，或者係點樣透氣啊，全部都可以解釋到嘅。但係就係呢個外形咧，就永遠even 佢自己落個名都叫 Gherkin 啦，係咪？咁就可圈可點啦，呢啲嘢就係啦。咁啊，我就舉嗰兩個例子，我又唔 elaborate 究竟係咪關於呢個題目有啲咩嘅原因咁樣，但係我哋唔知任何 hidden story 啊，我純粹係諗起嘅啫。好，咁我哋去到第四封信啦。第四封信咧，呢個朋友嘅名咧叫做144000分之一嘅 potatoes。144000係乜嘢嚟㗎？係咩數嚟㗎？呢個係咪建築業嘅人數啊？有冇咁多？有14萬人咩？我哋佢唔係包埋，唔係即係成個建造業界咯，唔係建築師啦。建築師邊有咁多？建築師好似得唔知幾千人啫嘛，香港。我覺得有啊，建造業有咁多人啊。哦，係咯，建造業可能有。睇下大家幫手去即係 fact check 下呢個144000。我其實覺得唔止添喎，如果你計晒前線嘅話。唔緊要咯，揾人幫我哋問 AI 咧。我哋而家唔問住，我讀咗佢嘅投稿先。Hi， 我係一個 engine 畢業，從事建築業嘅小朋友。最近2年開始讀多咗同 architecture 有關嘅書，唔講做嘢，單係講睇書係幾滋養我嘅心思、情感 and 意志嘅。一開始讀呢啲書，可能出於對 archi 作為建築業一環嘅好奇，覺得了解多啲沒有壞處。我覺得呢個有趣喎。其實我好好奇，究竟有幾多 engineer 係對於真係建築設計呢方面係會好有興趣？因為其實我聽得最多嘅咧，就係佢哋放工就唔想再掂到呢堆嘢咯。即係放工得閒去玩嘅時候，仲關心設計背後嘅想法，真係非常之好。我唔知點解聽到泰斯嘅呢番言論，硬係想好似有少少冷清高嘅感覺。唔係啊，咁我都唔會去睇好多 structure 嘢噶嘛。你諗下，因為 structure 冇得睇。我平衡翻啦，即係咁講 engine 咧都有設計嘅嗰一 part 嘅，大家唔好被泰斯頭先嘅言論誤會咗 engine 就冇設計嗰 part。即係喺成個建造業入邊咧，每一部分其實都有設計嘅，只係除開建築設計之外嘅嗰啲絕大部分嘅情況下咧，嗰啲類型嘅設計，即係無論係工程即係結構上嘅設計啊，或者係一啲風火水電唔同嘅管道啊、走線嘅設計都好咧，通常都係會有好多唔同嘅標準同埋數據咧係規限咗嘅。所以基本上，如果你只要符合咗嗰啲唔同嘅法規、唔同嘅一啲嘅數值上嘅要求咧，你基本上就係嗰個樣噶啦。即係其實你未必係有一個空間可以去再額外俾到一啲 design 嘅 value 俾佢嘅，都係設計嚟嘅。即係我哋唔好誤會咗先。咁我繼續讀佢嘅投稿啦。咁啊，佢就話公寓都有睇啲 archi 書，咁啊漸漸發現咗 archi 真係同生活息息相關。
延伸到對社會或者社群嘅深度思考同人本關懷。好嘅 writer 真係講到出嚟我平時對於空間啊、建築物啊、城市規劃同埋發展想講或者有諗過嘅問題，俾我打開一個藝術性加應用性結合體嘅新世界。其實呢樣嘢真係好重要嘅，即係當成 team 人係都好明白點解要設計成咁，個設計意圖喺邊嘅時候呢，咁大家做出嚟嘅嘢就更加為件事好咯，能夠為城市做出一啲可能更為呢個市民福祉去着想嘅一個設計成果。你講嘅呢個呢，令到我哋諗起我哋早幾集個 Trump 發布嘅呢個 Federal Architecture 咩話嗰個咩指引話個 guideline 係嘛？當成 team 人都清楚明白設計意圖嘅時候，我哋個設計意圖就係要標榜翻呢個 traditional federal architecture 係嘛？咁就大鑊啦。呢度講笑啦，但係即係去令到大家理解多啲設計背後嘅意思啊，或者係唔同嘅設計背後諗過啲乜嘢啊咁樣樣。其實除咗泰斯頭先講話成 team 人，即係講緊建築團隊入邊嘅成 team 人啦。咁其實再引申出去呢，即係你諗下，如果當你嘅鄰居啊、你個成個社區啊、我哋成個城市嘅所有嘅人啊，都有呢份意識嘅時候，都會去思考一啲設計背後嘅原因嘅時候呢，我就會覺得人類世界就有希望咯。自己笑嘅講完。因為呢件事都唔係咁容易達成啦，at least 係一啲喺香港啦，喺 Melbourne 可能好啲咧，因為大家都有一啲美學上面嘅追求啊，或者對於即係自己所居住嘅城市嘅歷史係有啲多啲嘢認知咁啊，但係香港似乎就越嚟越難咯呢件事，所以見到呢位144000分之一嘅 Potatoes 嘅呢個投稿，我哋都覺得係幾開心嘅。雖然我哋接觸開嘅一啲 engineer 工程師們咧，都多數係唔會好似頭先泰斯咁講話放學就唔想傾呢類型嘅嘢嘅，即係都係即係同道中人啦。咁可能相信只係我哋嘅朋友圈子都係近朱者赤近墨者黑咁樣啦，係啦，即係就會吸引咗相同理念嘅人先會即係做到朋友咁樣啦。咁我唔知會唔會有呢個咁樣嘅同溫層效應啦，但係我哋相信我哋都想去即係擴展出去啦。咁所以佢嘅投稿最尾仲有一句嘅就係喂呢句係好似變咗我哋加落去咁樣嘅，變咗好似By the way 最近都睇緊你哋嘅電子書，色彩鮮豔，排版 dynamic， 適合我呢啲難以專注嘅小朋友。可惜 Kobo 上面冇得 annotate 同埋 highlight。係啊，我哋其實係特登做到比較容易睇嘅。雖然講嘅內容就真係好建築，都有部分係幾 hardcore 嘅，咁但係寫嘅方法咧就嘗試係容易入口啲咯。我懷疑呢句真係泰斯教落去嘅，我哋睇佢唔係咯，答到咁。首先多謝呢位朋友買咗我哋嘅電子書啦，係啦。咁講起 Kobo， 即係如果電子版呢，如果直接彩色嘅電子書睇呢，即係 even Kobo 自己出嘅嗰幾部啦，我有去睇過嘅，我稍嫌嗰個顏色其實係比印出嚟嗰本呢係淡咗啲嘅，係啦。咁所以呢位朋友講話佢睇嘅電子書係色彩鮮豔嘅呢，我相信應該係用 app 睇嘅，即係可能係直接用手機嗰啲睇，或者用 iPad 嗰啲睇，或者上網睇咁樣，就唔係用電子書本身去睇嘅。咁但係呢個唔重要啦，即係佢 Kobo 真係即係無論係網上版定係佢個本電子書，好似都真係冇得去 annotate 嘅。咁但係呢個你如果係 Kobo 會員咁冇辦法啦，係咪先？咁不過呢個位講起本書呢，我覺得要稍稍提翻少少嘢，就係要再次多謝翻最近2次有嚟參加我哋實體嘅分享會嘅大家啦。我相信有好多都係有繼續聽我哋嘅節目嘅朋友嚟嘅，因為我有現場有問過，有啲都係聽咗幾年嘅朋友仔嚟噶嘛。咁啊有啲都係可能最近呢1-2個月先 follow 嘅，咁啊好再次多謝，即係大家會肯嚟我哋嘅實體活動啦。咁嚟緊都好似分享會入邊咁講啦，即係會嘗試睇下會唔會有啲其他活動，咁都歡迎大家去俾多啲意見俾我哋，睇下我哋可以搞啲咩同大家一齊玩咁樣啦。咁講到呢度就即係咁啱呢位144000分之一 Potatoes 就有買到電子版呢，咁所以我都要稍稍勒索一下聽緊嘅大家，我要拉埋泰斯落水，我哋唔允許仲有依家聽緊呢個節目嘅人呢係未買啦、未睇我哋呢本城市建築不美學嘅，咁所以呢，而家呢嚟緊就係要 break 啦，咁啊趁呢個 break 呢，唔該未買嘅呢就去落訂，買咗嘅呢就可以留下言講下即係喺邊度買啊，或者係睇咗幾多噶嘛，咁如果睇晒嘅呢就更加要嚟呢個 Out 水吹專區嗰度呢就投稿
分享下你嘅讀後感，或者係有啲咩嘢想批評我哋嘅都冇問題嘅。咁我哋 break 完之後再翻嚟繼續我哋嘅呢個拗水吹投稿嘅讀信啦。咁第二次翻到嚟啦，咁去到第5封信啦，就係一個叫迷惘嘅聽眾去寫嘅。咁佢就話啦，呢邊係讀緊 Archi Year One 嘅學生，想知道其實做 Archi 係咪冇乜前景？而家呢個行業好枯，又好似唔係好揾食，好迷惘啊，應該點算好呢？迷惘朋友，你都仲有3年先 grad 嘅，咁我諗我哋就算依家講個情況係即係市面嘅情況啊，或者係前景上係麻麻地，都唔代表你3年後畢業嗰陣時會係咁樣噶嘛。咁同埋如果就咁睇你呢條問題啊，你似乎都淨係對於行業前景迷茫啫，而唔係對於讀緊嘅嘢迷茫嘅話呢，咁我覺得應該已經要恭喜你咯，就更加應該要讀埋先咯。係咯，因為 Year One 理論上應該係對於讀緊嘅嘢好迷茫噶嘛。我啱啱搜到陣間嗰題 exactly 嗰個人就係咁寫，不過佢唔係 Bachelor Year One 喎，係 Master Year One，所以迷惘同學咧可以聽一聽陣間我哋另外嗰位嘅朋友嘅分享。咁我覺得真係 Bachelor 畢咗業先算咯，因為我成日都係咁樣同大家講咧，就係話讀建築咧係唔會浪費嘅。打冷震，咦？你喺一個中學生變成大學生嘅時間，你會覺得你讀嘅嘢好影響到你嘅前途或者所有嘢，你讀咩就要會做咩。咁但係其實現實上唔係一定係咁嘅。咁而你讀建築所學嘅各種嘅技巧呢，其實喺各行各業呢都係用得到嘅，亦都可能唔撈建築呢係仲發達添。呢個基本上係必然嘅，如果講發達嚟講。咁所以呢，就覺得唔使綁死自己話未來一定係要做建築師咯，而係開開心心咁樣你喺每一個讀書所面對嘅挑戰去學到一啲新嘅技巧咯。可能喺香港嚟講，真係會有即係年輕嘅朋友們啱啱踏入呢個大學，或者甚至乎係考緊 DSE 準備要報 JUPAS 咁樣，會有啲迷茫。因為通常喺學校入邊老師都會話你跟住你自己興趣去報啦，或者係考慮下將來想做咩職業啦咁樣，咁就會好似將兩件事會好容易駁埋一齊嘅。亦都導致香港嘅一個人力市場上面咧，大家嘅職業咧，好似真係好多係會同自己讀緊嗰科係有啲關係嘅。但係其實你只要你可能問下你自己親戚朋友一啲已經返緊工嘅人，可能你問佢當初其實讀咩嘅，你會發覺其實好多一部分咧，我諗起碼都超過一半咧，係一定唔係做緊自己讀緊之前讀過嘅嘢嘅，或者係甚至乎係 Bachelor 讀咗一類型嘅科。我當係文科咁樣嘅嘢，然之後佢翻完工之後發覺，自己好似對另外一樣嘢有興趣多啲喎，咁啊佢 master 去讀咗另外一個方向都有嘅。特別係呢個年代，其實真係講緊，即係唔係話專唔專才，純粹係你如果你嘅涉獵嘅範圍越多，你嘅興趣越廣泛，其實對於你未來去適應呢個世界嘅發展咧係越好嘅。咁調翻轉頭嚟，唔係買花讚花香，就係因為建築呢個學科，如果你有聽開我哋嘅集數，甚至乎淨係聽拗水吹都好，都一定聽到我哋成日都會解答呢啲關於升學嘅一啲苦惱，就係都會講就係，因為建築其實學嘅嘢咧。講緊係唔係話設計咁簡單，係你成套嘢就係你要點樣同人去溝通，你點樣去 present， 即係呢啲我哋成日都講噶啦。咁呢啲樣嘢呢，就係好似頭先泰星咁講，無論你係邊個行業、邊個崗位都好，都一定需要嘅。除非你係做一啲喺實驗室入面做研究嘅人，可以自己單打獨鬥啦咁樣。咁就算係咁樣都好，你讀建築都會幫助到你，因為你嘅研究方式呢，喺讀建築嘅途中呢，一定係都會學嗰個 methodology 嘅。咁所以呢，我哋呢一刻我哋唔係話好強求你一定咁迷茫嘅情況下，係咪要讀落去定係點樣樣？但係 at least 你如果唔係對於你讀緊啲科有迷茫嘅話呢，你呢個行業間嘅迷茫呢，你係可以去問其他人，或者甚至乎你可以放得低你就放低先，因為你仲有3年要讀。如果講得即係 touch wood，如果你係真係讀到上去嘅話，你可能甚至乎仲有5年要讀添。好，咁啊，跟住頭先講到呢個迷惘問嘅迷惘問題呢，同我哋下一封信呢都有啲關係嘅呢，就係阿 Mike send 嚟嘅。
好似好耐冇聽過阿咪消息咯。我記得阿咪呢係之前有成日投稿問我哋嘢嘅，有一段時間係都幾多嘅。係啦，咁啊終於有佢消息啦。咁啊啱啱完咗 Master Year One，讀到有啲迷啊，跟住佢俾咗3個小丑嘅 emoji， 係啦，讀到有啲迷。咁啊頭先嘅迷網同學就聽下呢個 MR Year One 嘅師兄啦，咪啦，係啦。有啲咩分享啦？咁啊，佢又繼續講咧，係想聽下你嘅見解。咁有合10幾 emoji。啱啱嗰個 Sam 嘅 studio theme 咧就叫做 scaling up， 係去思考點樣可以用建築材料作為一個載體去儲存 carbon 即係碳啦。繼而利用建築呢一個相對大嘅媒介去 scale up 個 impact。我會話成個 Sam 裏面超過一半嘅時間都係 research， 佢括住整咗啲 material prototype 啊。計呢個 embodied carbon 啊，睇 life cycle 嘅 assessment 啊，物料供應啊等等，真係去到 midterm 後期先至真係去掂個空間嘅設計，做到有啲迷嗰陣，我喺度諗究竟我係咪仲讀緊建築呢？呢啲究竟係唔係 architecture problem 呢？其實好似我哋一路咁講咧，咩都係建築嚟嘅。頂！如果我係咪，我一定頂。咁一定係咁嘅反應啊！咁但係呢個就係我哋嘅睇法啦。但係講到 embodied carbon 咧，其實呢樣嘢真係而家係好 hit 嘅。咁 hit 嘅題目咧，其實當然係同建築有關啦。只不過係佢所涉及嘅知識範圍咧，同我哋傳統認知上咧，其實係有出入嘅啫。確實咧，係每一個建築從業員都係需要關注嘅一樣嘢咯。咁如果有建築師能夠喺呢方面去做一啲嘅鑽研或者係提倡嘅話呢，咁其實可能可以由成個生產鏈去改良咯，甚至係將自己嘅公司 brand 做啲方面嘅 expert 呢，其實都好有可能係一個揾客源嘅一個方法咯。咁所以其實係有 market 嘅，即係如果你喺呢方面係專精嘅話。即係好似 Green Architecture 之前係突然間興起嘅時候，都有好多人係嘗試中個頭埋去，係好努力去專精呢方面噶嘛。就算去到而家，好似 Green Architecture 係一樣即係理所當然，大家都要 embrace 嘅一樣嘢啦。咁但係實際上做得好嘅人咧，又唔係真係咁多咯。咁所以咧 ，embodied carbon 呢樣嘢咧係值得去究同埋去理解佢點運作嘅。咁而家其實好多國家嘅 regulation 入面都開始加入呢個 requirement 啦。咁澳洲咧而家咧係應該未 mandatory 要去計呢樣嘢嘅。咁但係會開始有各種嘅 rating tool 出現啦。而 ESD consultant 咧亦都會可以同你 set target 去 meet 噶咯。ESD 嘅全稱係咩啊？ESD 嘅全稱咧就係呢個 environmentally sustainable design 嘅 consultant 啦。即係 sustainability 嘅 consultancy 咯。咁喺呢方面，其實好多同環保相關嘅嘢都會由佢嚟計咯。咁我諗其實同香港嘅情況係差唔多啫，即係香港都未算係 mandate 嘅呢件事，但係就唔係政府嘅一個 rating 咯，係嗰個即係嗰個綠建環評嗰個 BEAM 嗰個系統咧 ，BEAM Plus 系統好似叫做係嘛？即係你喺嗰個 system 嗰度，如果拎到分數嘅話咧，就喺唔同嘅情況下會有唔同嘅一啲樓面面積嘅獎勵咯。咁變咗，所以一般嚟講，嗰啲發展商咧都願意做多少少去領埋呢部分去賺盡嗰個即係樓面面積嘅。咁但係聽落阿 Mike 就應該唔係喺香港讀緊啦，咁所以就應該就唔係呢一套嘢啦。咁但係我諗應該係唔同嘅國家都有佢自己嘅一啲綠色建築或者係一啲就好似阿泰斯講 ESD 相關嘅一啲 design 上面嘅 guideline 係需要去遵守，而嗰啲 guideline 通常咧一定係會連帶住頭先阿 Mike 講嘅一堆嘢嘅，即係計嗰啲碳足跡啊，要計成個即係生產周期所有嘅唔同嘅部分，究竟係可以點樣做得更好、更環保啊？點樣唔好對嗰個生態有咁大嘅傷害啊？咁樣。咁我繼續讀埋佢嘅嗰個投稿先，因為其實都仲有一部分嘅。咁佢就呢一段咧就抒發佢自己對於呢件事嘅一個睇法啦。我覺得建築冇錯係一個好跨學科嘅專業，要去了解唔同持份者嘅知識去做設計嘅決定。但呢個咁 research base 嘅 studio format 真係同我喺香港經歷過嘅好大分別。佢今次係動用咗5個小丑 emoji 嘅。
我一次 desk quit 嗰陣，我同我 professor 講，我哋可唔可以真係 print 張 plan 出嚟，用鉛筆去大家畫下個 floor plan 咁？但係佢就答我，你要先去理解建築同其他範疇嘅 entanglement。我可以想象到佢係有幾無奈嘅嗰一刻。咁但係咧呢個我又覺得個 professor 講得啱嘅，因為其實某程度上比起個設計本身咧，背後嘅各種嘅選擇咧係更加重要嘅。which is 就係呢個 studio 本身 set 出嚟嘅原因同埋 logic 咯。咁可能係比起畫 plan 咧，畫清楚個 flow chart 咧，同埋嗰啲物料嘅關係咧，係更加重要，即係你點揀物料啦，用咩方法運啦，啲 connection 點做啦，比起最終設計出嚟嗰座嘢咧，其實成套 system 先係更加重要嘅。而呢套 system 嘅概念如果 work out 到嘅話咧，其實你 apply 喺任何嘅設計咧，其實都應該係 work 嘅。咁所以點解咧 professor 會想嚟搞清楚各種嘢嘅關聯性咧，就係咁嘅原因啦。但係我好奇想問下泰斯，你而家喺澳洲做緊嗰陣時，係咪都需要即係類似呢啲咁樣嘅着墨點㗎？喺真實嘅 project 入邊？而家其實未到需要用到 embodied carbon 嘅，咁除非你係一啲比較 budget 多啲或者係比較前瞻性嘅 client 就會去諗埋呢啲咯。咁但係喺究竟點樣去令佢比較減少 carbon footprint 咧？咁呢個係有諗嘅，亦都係有一啲嘅政府嘅項目咧係要求你 source locally 啦等等嘅要求咯。咁但係就未到係入晒資料去計嘅，咁但係呢個係將來會出現嘅一件事啦。因為我會覺得澳洲對於保護環境嗰方面嘅意識應該係比香港嚟得更加貼地啲，所以我會 expect 可能係佢哋真係會真做。因為我講真做 code and code 呢件事，對比香港就唔係話假做，即係都做嘅嗰啲嘢，只不過係咪真係 turn out 係可以減低到嗰個 impact 咧？其實你諗下香港嗰個咁人口密集、咁高密度、咁地少人多嘅地方，你做任何嘢其實都係高 impact 噶啦。咁我哋總之盡量唔好再喺一啲新嘅地方去填海啊，或者去斬樹啊，咩侵佔啲郊野公園啊，其實已經係好好嘅一個 no impact 嘅一個城市嘅典範嚟噶啦。總之我哋再環保啲就 OK 噶啦。咁呢方面唔好講咁多先。調翻轉頭嚟，我留意到咧，其實就係 Mike 佢有講到咧，佢呢個 studio film 其實唔係講緊即係環唔環保喎，佢個主打其實係 scaling up 喎。即係所以頭先阿泰斯講嘅呢件事就係好 match 佢本身嗰個 professor set 嘅呢個 film， 佢就係想你研究嗰套 system， 嗰套 system 要係可以 apply 去所有唔同嘅 project 都可以應用到嘅。其實呢個先係嗰個design 咯，因為你就係 design 緊嗰套 system。咁當然對於讀開建築嘅人，對於空間上面嘅呢個咁樣嘅追求咧，係絕對理解嘅。咁所以咧，除咗你要先明白頭先泰斯幫你嘅 professor 解答究竟嗰個背後學習原因之外咧，你都可以聽下茶路。我而家以下咧用另外一個角度去同你睇呢件事啊。咁啊，先唔理呢份咧，其實只不過係你讀 master 咁多份功課入邊嘅其中一份嚟嘅啫，相信係。咁如果阿 professor 佢嗰刻唔想同你傾啲 spatial design 嘅嘢住先咧，咁你唔使同佢傾㗎，你咪唔同佢傾咯，係咪？你可以繼續自己做自己嘅呢個 spatial design 嘅 development 㗎嘛，你可以自己繼續畫㗎嘛，你亦都可以揾其他老師同你傾㗎嘛，或者你揾啲師兄師姐同你傾㗎嘛，甚至乎你同你嘅同學圍 crit 都得㗎嘛，係咪先？我都相信應該有啲同你同道中人係好注重呢個建築嘅呢個 spatial 相方面嘅一啲着墨㗎嘛，係啦。咁只要個前提咧，我覺得咧就係，既然呢個 studio 嘅要求咧係咁樣樣嘅話咧 ，professor 本身對你叫你要做嘅嘢，你係 fulfill 晒嘅話咧，你咪可以做其他嘢咯，係咪先？即係頭先講嘅所有嘅呢啲 research 你全部有提嘅話，咁完全唔妨礙你繼續 develop 你嘅 project 㗎，係咪？咁啊，呢個係另一個即係幫你轉一轉個腦筋，即係你唔需要話因為佢唔傾而覺得 frustrate 嘅。因為老實講，你讀建築你都唔係淨係讀 design 啦，係咪先？你都係要讀好多法規嘅嘢，讀好多 building surface 嘅嘢，讀好多呢啲 environmental friendly 嘅嘢，讀好多 structure 嘅嘢，嗰啲可能你都冇興趣㗎，咁你都係要讀㗎，係咪先？你只要咁樣去諗咪 OK 咯。咁啊，佢仲有最後一 part 嘅，就係我哋 professor 成日都話建築師喺呢個年代要去了解更多唔同範疇嘅專業知識，但當我哋喺課程時間冇加長到，但係需要接觸嘅知識更加闊，我就喺度諗，學生真係去設計空間嘅能力會唔會唔夠 training 㗎？
當建築師可能需要考慮嘅範疇越嚟越多嘅時候，你哋覺得未來建築嘅教學會係點樣樣？應該話咧，其實向來學院嘅 training 咧係點都唔夠噶啦，即係始終邊有可能做幾個 studio 就咩都識設計咧，係冇可能噶嘛。咁一定會有勁多嘅 gap 係你係冇學到嘅。咁學校 offer 嘅嘢咧，其實係純粹係一個令你學識點樣去學習嘅一個 training 咯，同埋令你發現新知識、新興趣、新技術、新方向嘅一個地方咯。咁就算你真係呢個 Sam 學咗基本嘅 ESD 概念咧，其實距離真係用得到咧，係差好遠噶嘛。咁都要經過好多嘅實戰去 develop 同埋去試錯，咁先可以變成一啲嘅 solid skill 或者 knowledge 咯。老生常談嚟講咧，的確建築嘅知識咧，多數都係靠唔同階段嘅工作去積累翻嚟嘅。即係如果你聽開，我哋都知㗎啦。咁我哋訪問唔同嘅一啲行業裏邊嘅人都係咁講啦。咁但係呢啲學習其實又好大程度咧係睇每個人嘅際遇喎，因為你去到邊間公司，入到邊條 team，跟到邊個上司，或者接手到邊個 project， 甚至乎係嗰個 project 做到咩階段，呢啲都唔到我哋去控制噶嘛。所以你究竟喺你嘅學習歷程、人生歷程入邊，喺呢個建築從業員嘅呢個歷程入邊學到幾多嘢呢？其實係一個 unknown 嚟嘅，即係可能大家同一樣咁多年嘅經驗，即係譬如好似我同泰斯嘅經驗係一樣咁樣，但係識嘅嘢係有機會係完全唔一樣都可以噶嘛。即係唔好講話我哋喺兩唔同嘅國家先啦，我哋接嘅 project 都完全唔同噶嘛，就算喺同一個地方都好嘅話咁樣。所以呢樣嘢咧，我覺得就即係翻去阿 Mike 嘅呢個苦惱咧，就對於話會唔會因為喺個學習入邊去學咗其他嘢啦 so call 而缺失咗對於空間設計嘅一個 training 咧？你要我直接答呢，我相信係會嘅。但係呢，同時間呢，我哋又觀察到另一個現象呢，就係其實喺坊間真係執業緊嘅建築師呢，好一部分啦，我相信喺 Melbourne 都係啦。其實對於空間設計係冇咩執着嘅。泰斯喺度思考緊佢遇過嘅所有嘅一啲同事啊、對手啦、隔離公司啦，係咪啊？一啲啲咯。係啦，因為真係大家嘅着墨點係唔同嘅，咁所以呢，反而可能真係轉一個角度去睇呢件事啦。既然你自己呢樣嘢係咁有熱誠、咁有 passion、咁有 heart 去做嘅話呢，你千祈唔好淋熄自己嗰把火先。但係你同時就要 treat 嗰件事呢，就係其實你做 spatial design，無論喺功課上面，而呢個 Sam 你講緊呢個 research 嘅要求又好，或者你 picture 之後喺行業間，好似我哋而家形容咁，你去翻唔同嘅公司接唔同嘅 project 都好，一定係同時間你係要應付好多唔同嘅要求嘅，即係唔會話你想做 spatial design 你就淨係 focus 去 design 個 space 就 OK 㗎啦，一定係要兼顧好多唔同嘢嘅。咁所以呢樣嘢其實就本身就係嗰個 training 去 train 緊你點樣樣 adapt to 一啲咁樣嘅情況咯。你係當緊呢件事就係咁樣發生緊。另外一個切入點就會係我會覺得你可以將今次即係睇 Embodied Carbon 呢個嘅經歷嘅 research base 嘅部分咧，去成為你嘅養分咯。嘗試將呢種係深入去研究、去設計 system 嘅方式，去成為一個將來解決問題嘅一個方法咯。即係適當嘅時候，唔好咁 zoom in 去到一個 spatial 嘅狀態，而係要 step back 咯。因為 step back 睇遠啲、睇闊啲嘅時候咧，你可能會睇到一啲唔一樣解決問題嘅方式。因為有時真係做 design 係會有出現轉牛角尖呢件事嘅。無論喺邊個 sector 都好，或者去到邊個階段都好，咁希望阿咪之後可以再嚟 update 下啦，因為你都係呢個啱啱應該完咗 year one 啦，即係 year one 嘅頭兩個 Sam 啦，咁啊我希望你 year two 再嚟 update 一次你嘅情況俾我哋聽，亦都俾頭先上面嗰封嘅迷惘仔聽。好，咁我哋嚟到最後一封信啦，咁啊呢封信咧就完全唔需要茶龍嘅存在嘅。因為咧呢位投稿嘅朋友咧叫 Jessie， 咁佢嘅問題就非常之簡單嘅啫，想問泰斯 Melbourne 有咩好食？好，交俾你泰斯。問得好啦，咁其實咧我係知道有唔少好嘢食嘅，咁但係咧最近因為儲錢咧，其實係戒咗出街食，咁近期咧係冇乜食到嗰啲地方嘅。但係就算儲錢戒食咧 Melbourne 嘅餐廳都唔會流轉得咁快，好似香港咁係嘛？應該都仲係你之前食過好食嗰啲都仲喺度噶嘛？應該冇錯，咁所以咧都可以介紹下俾大家嘅。咁我會覺得普遍嚟講咧 Melbourne 嘅嘢大部分都係好食嘅。
即係好多西餐或者 fusion 嘢咧都好高質素嘅，做乜笑啫？我諗緊我哋係咪可以透過呢一封投稿可以接到呢個 Melbourne 嘅一啲旅遊嘅宣傳任務？冇啲揾或者係包裝到自己做 foodie 嘅話，可能可以嘅。靠你啦，咁你繼續介紹先。咁但係咧，如果大家真係嚟到 Melbourne 又想去揾好嘢食咧，咁其實意大利嘢其實係幾多嘅。無論係 pizza 或者 pasta 咧，其實個質素都幾高嘅，因為真係幾多意大利人喺 Melbourne 嘅。咁所以咧，佢哋都真係幾好食，而且都唔算好貴嘅。我自己咧就中意 CBD 嘅 Plus 39啦。咁而我見到意粉咧，好多人會去推薦呢個 Tipo 00嘅。咁如果咧大家想食意大利嘢啦，咁又順便睇建築咧，就可以選擇呢個 Garden State Hotel 入面嘅 Tipi Tay。咁佢嘅設計咧係有住非常之 candy-like 嘅 colour 啦，咁亦都係非常之 fancy 嘅，所以可以去食下嘅。咁嘢食 OK 嘅，OK 咋？我以為都好食添，都好食嘅。咁但係又未到係即係成個 Melbourne 最好食嘅意粉啦咁樣咯。OK。咁但係如果你哋係想食 Asian 嘢嘅話咧，其實河粉類咧都好好食。咁去 Footscray 啊或者 Springvale 啊呢啲係越南人聚居嘅地方咧都可以食。咁另外都會好推薦係可能係去 Market 掃街啦。咁 South Melbourne Market 係一個啦。如果你中意近啲嘅 Queen Victoria Market 都係一個可以去睇下嘅地方嚟嘅。好似未講到啲你平時最中意去嘅地方。係啦，呢啲咧就係我就算唔出街食咧，我依然係會去嘅地方咧，就係 bakery 啦。因為澳洲嘅麵包係超級好食嘅，但係勁貴嘅。咁大家可以去買麵包啦，同埋去試下飲咖啡嘅。我自己咧就好中意嘅 bakery 有 North Melbourne 嘅 Bread Club 啦，佢嘅 Saffron Vanilla Scroll 係超好食啦。咁之後另外一間好出名嘅咧就會係 Carlton 嘅 Curl Bakery 啦。咁佢有一個車輪型嘅 croissant 啦，咁係好多人去排隊去食嘅。咁啊呢度少少地俾泰斯即係推介咗啲嘢啦。咁雖然都係叫做唔同 cat 都講咗幾間餐廳啦。你會唔會喺 description 度寫？好似唔係咁好啊？喺我哋喺 story 度出就算咯，可以啊。有個因為成日咧啲分享會咧都會有啲即係 follow 開我哋嘅朋友或者聽眾咁樣都會講嘅。我哋成日講嗰啲嘢咧都冇個 list 啊，冇得跟住去啊，或者跟住睇啊咁樣。咁所以我哋都諗緊有冇個好啲嘅方法。因為早年我哋有嘗試話用 Patreon 形式嘅，但係我哋覺得即係我哋講啲嘢又唔係有啲咩特別嘅好 exclusive 可以叫做收錢咁樣，就又唔係好意思咁啊擺入邊咁樣。咁啊都睇下大家會唔會 suggest 有咩方法，我哋可以將呢啲唔同嘅收集翻嚟嘅一啲有趣嘅地方啊、好食嘅嘢啊，咁樣可以同大家分享啊。咁睇下點樣啦嚇。咁今次我哋用住 story 先啦。咁啊好，咁啊呢一集去到最尾呢個推歌環節啦。今日要推嘅咧就係呢個1986年嘅 Paul Simon 同埋 Ladysmith Black Mambazo 嘅 Homeless 啊。咁呢首歌咧好深刻咁樣去唱咗一種非洲 migrant 遇到嘅困境啦。歌詞入面嘅 homeless moonlight sleeping on a midnight lake 更係好形象咁樣去將嗰種孤獨嘅空虛感咧係描寫咗出嚟。而喺一個唔歡迎 homeless 嘅城市當中咧，佢哋嘅歸屬又可以喺邊呢？作為喺城市生活入面嘅一員，大家又可以做啲咩呢？好，咁啊呢首歌嘅 link 我哋都如常擺喺 description 度啦。咁啊如果中意建築宅男嘅朋友，記住喺 Apple Podcast 同埋呢個 Spotify 度繼續俾5星支持我哋啦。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我係查龍，我係泰力斯，我哋建築宅男，拜拜。